埋呢個紅和綠藍嘅配色，人哋唔知以為我係奧運吉祥物。跟住再加上佢嘅質地咧，真係我未見過有啲咁差嘅質地，好鞋實實啦。佢色差真係嚴重到咧，佢執相嘅程度咧，同我 IG 啲相差唔多咯。Hi，又是我啊，又嚟拍开箱嘅我。其实我自己都唔知点解我买咗咁多，我已经惭愧咁。但系咧，我开咗箱之后，我就发现其实呢一集系有佢价值所在嘅，因为可以避免好多人中伏。今集唔系一集开心嘅开箱。咁我今次咧就买咗两间，系由韩国直送香港。咁我心谂，哇正啦、啊，因为呢两个网咧都系台湾网嚟嘅，咁全部都有晒中文啦。唔识韩文嘅话都唔紧要，大家都睇得明到呢件衫嘅质地啊、长度啊，满心欢喜咁样买翻嚟帮大家做实测啦。点知开箱嗰刻咧，眼前一亮。呢两间咧，我真系好少会听到有人提及到，一间就系六六 girls， 广东话读起嚟有啲怪；另一间咧就系 hot pan， 应该系咁读。佢哋嘅價錢咧都唔算好貴，平均咧都係大約300多蚊台幣一件啦，即係百幾蚊港紙咁樣。我覺得係小資女都可以負擔到啦，但係大家咧真係要慎選。我呢個就係失敗例子。首先咧就講咗啲開心嘢先，開箱咗六六 girls 呢間。咁第一件咧就我而家身上面著緊嘅呢一件啦，佢就係一件好普通、好普通嘅素色 T。咁我買嚟咧都係諗住做打底嘅啫。咁但係咧我就真係冇諗過佢會透到佢咁嘅程度。咁我都預咗呢啲米白色啊、白色嘅 T 咧一定會透噶啦。但係佢直頭係透到連我入邊已經著咗件白色嘅背心打底啦，佢都會見到我件白色底衫。即係你透都唔好透得咁徹底啊，大佬！我点样着出街呢？但系咧，我觉得佢嘅质地咧系唔错嘅，即系着落去几舒服啦，同埋会有少少弹性。佢咁透咁薄嘅唯一好处咧，就系你夏天着咧一定好凉。如果拣其他颜色嘅话咧，都 OK 嘅。咁因为佢嘅价钱唔算话好贵啦，大约75蚊港纸咁样，所以唔好拣白色。第二件咧就系我今日收到咁多样嘢入边咧最满意嘅一件，有少少可悲，因为佢系一件好普通嘅 T 恤。就是呢一件米白色咁嘅普通图案 T 恤啦，已经是我今日收到入边最满意嘅一件。一嚟就系佢唔会透啦，跟住只色咧又几百搭几易衬啦，同佢官网嘅相咧冇乜色差，咁所以呢一点咧我系几满意。跟住着上身咧，佢嘅版型我觉得系几靓，佢着上身咧嗰个手袖位系有少少挺嘅，咁就会成个人望落去咧比较显瘦啲。下一件咧都系一件好普通嘅 T 恤啦，复古米奇嘅 boyfriend style。T 恤咁呢一件咧，同头先嗰件嘅色咧，几乎系差唔多嘅。我都系因为贪佢而衬衫咯，所以就买翻嚟。我之前咧都讲过话，我平时着开咧系啲 T 恤牛仔裤啦，真系好普通嘅。所以我买衬衫咧，都一定系你啲百搭 style， 100年后拎出嚟咧都会流行嘅款。咁而呢一件咧，我觉得无论佢颜色定系图案咧都唔错嘅，但系唯一一个少少问题咧，就系我觉得佢个手袖位咧太过大啦，接膊位咧好奇怪啊，搞到咧。整个人的膊头好像很横很阔这样咯，不过整体来讲都 OK 的，起码它的质素呢摸下去是舒服。下一样呢就是一条棉麻质地的半身裙，这条裙呢就有点长的，大概是去到我小腿一半左右啦。这条裙呢其实我觉得它的质地是不错的，它是有少少厚度啦，还有它有两个袋啦，那你出街都会方便一点。最重要是它有个橡筋头，那你好像我这样有些肥肥的女仔都塞得入去，但是有个问题就是，其实不是他的问题，是我的问题，是因为我的下盘呢实在太大了，我穿上身呢会觉得有少少显肥咯，但绝对不是他的问题来的。我觉得他的质量呢真的挺不错，比我瘦的女仔穿上身呢应该会很有韩国那些 only feel。 下一样呢就是一条有少少军装 feel 的连身裙，这条裙呢我看上是觉得很漂亮，因为我之前呢都是因见到有另一间的广告是一条类似这样的裙，我已经想买好耐噶啦，咁咁啱今次买衫咧，我就顺便买翻嚟。咁佢色差方面咧，我觉得几乎系冇乜噶啦，而佢嘅质地方面咧，其实真系唔错噶。虽然佢系有啲透光，但系你着深色嘅底衫咧，佢系绝对唔会透到出嚟。摸上手啲质料咧都唔错啦，但系我觉得佢有啲大件咯。就算系我已经165嘅身高啦，加上本身骨架咧唔系特别细粒，但我觉得着上去咧，好似买大咗一个 size 嘅感觉。但系呢条裙咧系冇分 size， 所以我觉得啲细粒嘅
女仔、瘦嘅女仔咧，呢條可以 pass。最後一樣喺66girls 度買嘅咧，就唔係衫啦，係一個帆布袋。咁呢個帆布袋咧就特別啲嘅，咁佢就有條帶啦，你可以斜咩或者側咩都 OK。不過咧佢就唔可以校嘅，同埋呢個帆布袋咧佢係咁樣環嘅長方形嘅。咁我冇買過啲咁嘅袋啦，覺得幾得意，價錢又唔算好貴咧，所以就買咗啦。咁樣質量咧都唔算差嘅，但係我覺得如果裝啲重嘢嘅話咧，佢就承受唔到啦。跟住咧就到下一間令我超級失望嘅一間。我講咗最轟烈嗰件先啦，就係呢一件白色嘅 T-shirt 啦，跟住上面有啲深深嘅圖案。咁呢啲白色 T-shirt 咧，我買嚟本身都係諗住襯下衫啊，得閒攞嚟著下，落街買餸咁樣嘅啫，我都唔會預佢有幾好睇噶啦。但係呢一件我真係～首先就是它顏色的部分，其實它又不是有色差的，張相咧望落都是咁嘅顏色啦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相係好看很多的，你實物望落去咧係勁樣衰咯，好像街邊嗰啲$10嘅衫，加上呢個紅黃綠藍的配色，人哋唔知以為我是奧運吉祥物。跟住再加上佢嘅質地咧，真係我未見過有啲咁差嘅質地，好鞋實實啦。跟住咧，佢係勁透，我唔知道入邊可以打啲咩底啦。佢唯一嘅好處就係我覺得以我165嘅身高都可以當一條裙咁樣，但我諗只可以當一條睡裙咯。我真係想象唔到著佢出街會點，免費奧運招牌。第二件我真係覺得。佢色差真係嚴重到咧，就係呢條裙啊！佢執相嘅程度咧，同我 IG 啲相差唔多咯。但係老實講，我覺得佢嘅質地同埋佢嘅裙嘅版型咧，都係幾靚啦。你揈起上嚟咧，會有嗰種以為自己係仙女嘅感覺。但係佢嘅色差咧，實在係太明顯啦。佢只可以活喺 IG 嘅世界入邊，現實世界入邊咧係唔可以見到佢。呢條裙我真係唔知點處置好，襯咩衫咧都好難襯啦。不過攞嚟當窗簾都唔錯。第三件睇 model 著咧就覺得好靚，但自己著上身咧就成個大媽咁樣。其實佢個款咧唔錯嘅，幾靚嘅，隻色咧又冇乜色差啦，係嗰啲唔難睇嘅綠色。但係呢件衫嘅 style 咧真係唔係個個人都可以著到，好似我咁一個平凡嘅樣、平凡嘅身材著上去咧，我真係好驚出街會俾人叫姨姨。其次就係佢嘅質地咧，我真係覺得佢唔值呢個價錢，佢超級薄，佢薄到連我著白色嘅底衫喺入邊咧都會睇得一清二楚啦。即係如果係白色衫。啱佢透我都算啦，咁但系呢件綠色衫嚟噶嘛，點解會薄到咁嘅咧？唉，跟住呢一條裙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容易接受到嘅，就係一條黑色嘅半身裙，咁佢尾嗰度咧有少少開叉啦，少少性感咁樣啦，咁所以我就買咗翻嚟當一條普通出街嘅裙。好街，其實著咗上身咧，我都覺得 OK 嘅。佢嘅質地咧又唔算差啦，佢係有兩層嘅布，咁所以係完全唔需要擔心會走光、會透露出嚟，摸落去都好舒服。最後一件咧就係我而家身上面著緊嘅一條背帶裙。咁呢條裙咧係我呢一間收到最滿意嘅嗰條裙嚟㗎啦，色差咧我覺得幾乎係冇乜，係啲好平易近人嘅米白色啦，同埋呢一條裙咧就冇乜彈性嘅，上上落落咧會有啲唔方便。佢嘅長度咧就去到我膝頭哥對落，咁呢條裙對於我嚟講咧係幾有安全感嘅，同埋佢有兩個大嘅袋啦，平時出街就算你唔想孭袋，帶少少銀包把通咁樣出去咧都好方便。所以其實呢一條咧我算係幾中意嘅，不過咧著上。身就會有少少顯肥，因為佢係冇任何嘅帶俾你去收一收條腰啦，咁所以望落咧就會有少少似大肚婆。咁但係我自己本身係好中意呢類 style。總結一下就係，我覺得呢兩間咧個質素相差得太遠啦。咁第一間66girls咧，我覺得佢嘅質素唔差嘅，我買咗幾件咧，無論係佢顏色啦、質地各方面咧都唔錯，完全冇色差嘅問題，質地望落咧都舒服，價錢又唔算好貴，咁所以整體嚟講咧都唔錯。佢嘅回購指數。都有80%左右。咁而第二間咧，我真係覺得，我真係唔建議大家買。如果大家真係好想搏一搏，太多錢冇掟使嘅話咧，我最多只係建議大家買呢啲米色啦，同埋黑色嘅衫。好啦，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嘅中伏記，中意嘅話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follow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